大家好，我係 Echo。咁我哋今日咧就唔分享別墅啦。我哋今日咧到呢一個三鄉雅居樂萬象郡4期峰會呢一邊咧，就會分享一套咧業主放盤嘅單位啊。咁佢個面積咧就係87平方嘅一套3房1衛啦。咁點解分享嘅話咧？因為第一個肯定係業主嘅放盤啦，第二個咧就係話呢一個單位係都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嘅狀態嘅。因為業主咧喺原有發展商嘅交付嘅裝修情況下咧，就進行咗部分嘅一個 upgrade， 咁並且咧業主話佢自己咧都係從事一啲相關家具啦，同埋一啲板材方面嘅生意嘅。咁喺呢個全屋定制下嚟講咧，佢嘅用料啦，各方面嘅品質咧係經得起推敲咯。樓齡嚟講咧就係5年內左右。咁當其時業主買翻嚟嘅價錢咧就係喺翻90萬左右啦。咁未計埋佢嘅一啲定制嘅價錢嘅。咁而家咧就都係蝕本出售啦。咁業主話啦，而家開價72萬，如果睇啱咗嘅話咧，係會有偈傾嘅。個地理位置咧都 OK，從坦洲快線一落橋咧就即刻到達呢一個屋苑嘅。佢會比較挨近坦洲啦，同埋珠海嗰邊，所以呢個小區咧當其時咧又係有裝修咁樣去賣嘅，所以成個小區入住率咧係會比較高一啲啦。好，咁咧而家我哋到達呢一個單位度啦，呢個樓層咧都唔錯嘅，一個十全十美嘅樓層啦。咁呢個戶型咧入咗嚟之後咧，呢一個就係入戶嘅玄關鞋櫃位啦。咁喺右手邊呢一度咧，你就會見到呢一啲係發展商當其時嘅一個交付標準啦，一個上下嘅鞋櫃喺度，隔離咧有塊鏡啦，我哋出門嘅時候可以照一下。好，跟住咧我哋睇翻我哋左手邊呢一度入邊嘅話咧，就係一個 U 字型空間嘅廚房啦。咁廚房呢一邊咧，業主就冇做任何嘅過多嘅改動啦。咁喺上邊呢一度咧就升級咗，做咗一個咧係有都有冷氣嘅，即係平時我哋煮飯嘅話咧就唔會好焗啦咁之類啦。我哋咧睇翻呢一個客飯廳，佢呢一個積數咧就係87平方嘅3房1衛，非常之適合咧兩公婆或者一個小家庭去居住嘅。咁業主咧喺原有發展商嘅交付嘅情況下咧，就做咗一啲 upgrade 噶啦。譬如話我哋呢一個餐廳呢一度咧，咁佢就做咗一排嘅呢一個定制嘅餐邊櫃啦。跟住嘅話，而家襯翻一張4人嘅餐台。咁我哋呢一個客廳嘅開間咧係有3.8米，樓底高度咧係有2.9米左右嘅。咁呢一度嘅話咧，業主就係做咗，大家見到呢一度啦，原本咧係一個乳膠漆嘅牆面啦，咁而家就做咗一排嘅呢一啲定制嘅櫃啦。咁啊，佢個呢一個，因為業主咧佢自己係做關於家具方面嘅一啲板材嘅生意啦，所以咧佢喺呢一啲櫃嘅方面咧用嘅材質都係會比我哋平時咧自己喺市面上面咧係都要 double 嘅一個價格。譬如話佢入邊嘅頭先有講入邊嘅一啲五金嘅配件啦，咁之類啊，呢一啲咧就係用翻一啲進口嘅，包括呢啲彈簧器咧都係一啲屬於頂級少少嘅呢一種啦。咁咧到其時佢而家係冇做電視機嘅背景牆嘅，咁我哋而家都好興啦，有一啲可以移動式嘅，咁你想喺飯廳嗰度睇又得，想喺客廳呢度睇咧又得。仲有呢一個梳化嘅話咧，都係到其時咧係附帶喺成個單位入邊嘅。呢一個咧就係一啲比較網紅式嘅梳化啦。咁當時買翻嚟咧，業主話都要2萬幾蚊。呢一度嘅話就係一個向呢一個方向咧，就係向翻一個西向嘅露台，我哋可以行出嚟睇一睇。咁佢呢個露台咧係會比較方方正正一啲嘅。佢係西向帶一啲西南咁樣咯，西南嘅一個方向咯。上邊就做咗一個電動嘅晾衫嘅架啦，跟住喺呢度邊邊咧就做咗一個定制嘅呢一啲櫃啦，係一個洗衣嘅一個空間，上面就可以放翻一啲家政嘅一啲收納嘅嘢。咁呢一個方位咧，我哋見到前面咧就基本嚟講係無遮擋嘅一個視線嚟嘅，下邊咧就係一個屬於我哋峰會自帶嘅一個小型嘅超市商場咁樣咯。跟住而家都有一啲即係會入住一啲商家咁之類嘅。跟住前面嘅話咧，又見到一啲山景啦，咁樣去圍住。隔離嘅話，呢一度咧就係坦洲快線。我哋咧從呢一個港珠澳大橋，
跟住過返嚟連接坦洲，一落橋咧就到達我哋呢一個屋苑㗎啦。好，咁跟住咧呢一個戶型咧就係3房1個洗手間啦。我哋先從呢一個洗手間呢一度睇咗先。其實呢一邊咧就冇做太多嘅改動，呢一度咧就係原先開發商嘅一個佈局嚟嘅。咁一個開放嘅洗手間啦，入邊就有一個淋浴間同埋馬桶咁樣。咁呢一度咧就屬於係第一間房啦。呢一度光線咧係好好，咁業主都係做咗一啲定制嘅。咁其實佢成個單位咧個收納空間係會比較做得好一啲。邊嘅話做晒呢個衣櫃啦，咁包括呢一個床褥咧，業主又話係泰國呢一邊進口翻嚟嘅。呢一邊就放咗一個梳妝台喺度。呢一個空間其實係可以褪出去嘅，業主咧就當時冇諗到。呢一度咧，你褪出去到時候咧，就有一個 bay window 喺度咯，咁就會更加實用一啲噶啦，可以放下啲 cushion 啊喺度，坐喺度睇雜誌啊，咁都係幾好嘅。咁喺中間呢一度咧，原先呢一度呢一間房咧係可以放一張1米嘅單人床嘅，咁因為係兩公婆住嘅原因啦，就唔使用咁多個房，所以呢一度咧就做咗一個衣帽間嘅空間咯。跟住呢一度咧就係主人房啦，1.8米嘅大床，3邊落床，跟住呢一個方向咧都係唔錯嘅，咁啊向翻西南，陽光咧就會充足一啲。好，咁咧而家最後呢個單位咧總價就係72萬嘅一個87平方嘅峰會3房1衛。如果咧感興趣嘅話咧，業主話都係可以繼續再傾一傾嘅。咁若果對呢個單位感興趣，歡迎聯絡我睇房啦。